好，大家好，歡迎收睇豬噏，又係我獨角豬嘅時間。今日係12月31號啦，2025年最後一日，咁啊同大家講下嘢啦嚇。我都知道咧，我都冇乜人睇噶啦。咁我新來年嘅願望咧就多啲訂閱啦嚇，多啲播放小時啦嚇，可以。咁啊，我可以咧賺下啲零用錢啦，即係咁講啦。其實我希望大家都俾啲零用錢我都想咩嘅。嗱，有陣時我都想話拍啲好嘅嘢俾大家嘅，譬如揾下啲僆模啊上嚟訪下問啊嗰啲咁嘅嘢，大家想唔想咧？想嘅，咁啊你哋要谷我咩啦？咁我有收入我先可以做到噶嘛。我冇收入就做鬼到咩？係咪先？你都要俾翻封利是我飲下汽，唔好飲汽水啦，飲下烏龍茶算啦，係咪先？我有糖尿啊嘛，所以飲翻烏龍茶算噶啦，唔好飲咩，或者飲下齋啡啦之類啦咁樣咧，咁點樣咧？就其實咧呢排咧成日咧阿鳳雛嗰邊咧就要打狗公啦唔係石狗公，嗰個叫蒲狗公，我就忍，即係與我嚟講咧就冇乜咩嘅呢樣嘢。我同佢係冇乜恩怨嘅，所以就咩？但係如果佢惹着我咧，我都一樣要收拾佢㗎呢樣嘢因為呢啲咁嘅僆仔以為自己咧四廿零歲腦筍都未生埋嗰啲呢啲我諗通常都唔係香港人嚟，睇佢個樣咁戇，我可以話呢啲叫戇膠以為自己又匿埋唔出樣冇事。喂，大佬，我要挖你好容易啫，講真呢啲，即係嗰啲友仔，我唔特登，你值唔值得我俾錢去挖佢咁解啫嘛？我挖你做咩啫？係咪先？即係其實咧講翻啦，一啲嘢咧，譬如動漫，你話呢個 cosplay 界有冇人係俾人統戰咧？我可以咁講係有嘅有好多嘅。咁我亦都唔好講係邊啲啦，即係譬如有啲利益輸送嘅，一定有嘅邊啲我唔講啦邊啲即係有啲我費事純粹係咩啫？不過問題你覺得佢有冇咧？嗱，呢樣嘢咧就咩啦我唔敢講實係有冇有嘅話會話冇嗰陣時我咪死。不過問題咧睇佢表面證供覺得好可能係有嘅，有唔出奇㗎呢樣嘢。同埋點解我開始唔去動漫節咧？喺2022年咁上下咧，開始定22幾年咧，其實嗰啲動漫節嘅贊助商咧已經係中資去贊助嘅。咁大家自己知唔知咧？所以問題咧，我講翻啦，呢單嘢亞太動漫節呢度咧，點解會延遲咧？大家知道咩原因㗎啦我諗都唔應該講㗎啦大家明就得㗎啦。有啲嘢就唔明嗰啲咧，你私底下咧嚟問我啦呢樣嘢。咁呢樣嘢咧，其實咧連動漫節啲活動都俾人統一活動咁你諗下都幾係嘢嘅以前咧我僆仔嗰陣時咧有個統一福字麵、統一產品、統一豆奶台灣嘅呢間嘢係後尾唔知點解好似咧97之後咧呢間嘢變咗大陸我唔知啦成間冇咗嗰條生產線咧嗰啲福字麵咧都去咗日清嗰度生產嗰啲米粉嗰啲全部去晒日清嗰啲福字麵福米嗰啲大家都食過啦呢樣嘢大家記唔記得啦但係亦都冇以前咁好食喎啲福字麵。我發覺台灣我嗰陣時做嗰啲好食啲嘅，我唔知點解大家覺得係咪咧我味皇原汁牛肉麵我好中意食嘅，僆仔嗰陣時我媽唔中意我買，因為我媽唔食牛咁你即係變咗嚟講但係好中意食嗰隻原汁牛肉麵喎，好好食嘅。而家揾唔翻啦真係味皇呢隻，台灣佢都仲有生產嘅味皇嗰隻就我幾中意食味皇嗰隻嘅，味皇嗰個牌子啲嘢幾好食咁我咁樣講啦呢樣嘢呢樣嘢
即係呢樣嘢咧，其實咧嗱，我點解咁樣講統戰兩個字形容咧？因為咧有啲大陸仔咧，我懷疑佢收咗 order 啊，佢收咗 order 去，譬如係抹黑某個 Costa 啊呢啲咁嘅嘢。嗱，可能我咁樣講你唔相信，但係你留意下嗰啲係咪嗱？大家如果嚟講你係香港出世嘅 Costa，唔該你留意下嗰啲人啊，背景多數都係佢唔係喺香港出世，唔係喺香港出世嘅嗰啲人啊，你留意下你就知，因為我見好多個都係，不過問題我唔敢開名啊，因為開名費事遇到有啲問題嘅啊。咁大家知道，你留意到佢有個特徵就係咧，佢話晚話大陸點好嘅嗰啲咧，成日話上大陸玩 cosplay 咧，嗰啲你要小心啦啊！呢班人就一定係大陸統戰嘅人啊，即係已經買咗噶啦，我哋話叫做俾人買咗版噶啦，啊，呢啲買版嚟噶啦，啊呢樣嘢，咁所以問題我又冇乜，我喺 cosplay 界我係冇朋友嘅，就係咁解啊？點解冇朋友？因為點解個個當我敵人咯，係咪？但係問題我亦都有一樣嘢，我本咗一樣嘢，我要推廣香港嘅 cosplay 活動呢樣嘢嚇，我一定係嘅嚇。咁呢樣嘢大家諗下啦嚇。cosplay 咧好多樣嘢咧，唔係話你話淨係着套衫出街叫 cosplay 嘅，你好多嘢每一 part 嘢你都要注重，譬如化妝啊，你譬如幫人着衫啊呢啲咁嘅嘢啊，你做後援 back up 啊啲咁嘅嘢都好多嘢要做㗎，你淨係做衫嗰度。而家我哋都可能會進入一個叫做 AI 製作 cosplay 嘅階段㗎啦，已經進入㗎啦，開始進入㗎啦，進入緊呢樣嘢㗎。咁可能未來可能購置啲 AI 電腦嘅，我講埋啦購置啦，即係講真。不過我點解我哋班友仔都冇錢？冇錢玩唔緊要，冇錢玩你咪咩咯？你知買部電腦幾錢啊？而家你冇成皮嘢都買唔到 AI 啲電腦啦，係咪先？最少你都衰極都要6、7千蚊，你買部 mini PC。咁我睇你睇下你跟到唔緊要，你咪跟咯。咁大家一齊玩啫，冇乜所謂嘅。大家一齊研究冇問題嘅呢啲嘢啱路嘅，大家一齊去研究，好唔好？唔啱路嘅冇計傾噶啦。呢啲嘢好正常，好正常。嗱，即係我唔係話。即係話你啲人係咪真人富貴遠人同？我唔係真人富貴遠人同，真人富貴遠人同係應該係嗰啲人，我哋冇嘅。我講真，我喺我圈子都有好多富貴人家我自己都唔知嘅，有啲名門望族都有嘅呢啲，咁即係唔可以話明，即係叫有啲名啦嘅人啦呢啲我名門又唔可以叫，但係都算係一啲有名嘅族群噶啦呢樣嘢咁樣，我可以咁話啦都算得係有名族群噶啦，有啲就即係咁樣講咧，咁算唔算咧應該係嘅。咁問題我慶幸佢哋肯當我係朋友，佢肯慶幸肯當我係朋友嗰啲，咁呢樣嘢唔緊要啦，呢樣嘢就即係佢當我朋友，我亦都會當佢朋友，咁解啫。呢樣嘢佢當我朋友冇乜所謂，佢當佢，我都會當佢朋友咁解。你俾大家互相，即係大家你點樣對我，我點樣對你咁樣呢樣嘢冇問題嘅呢啲嘢咁，但係我就唔可以話喂，好似你哋咁樣見人又踩咯，我哋唔會嘅，我哋唔會見人又踩人哋嘅。踩你做咩啫？咁講真，我冇咩益處噶嘛。你覺得好多益處咩？我啊唔覺得喎。我講下啲 cosplay 嗰啲咩啦。即係其實你話想做嘅，咪你同我講咯，我報個價俾你，咁咪我做翻俾你咯。你唔滿意可以再做過噶嘛？係咪先？做到咩程度咁冇問題噶但係問題你唔可以唔找數個噃，知唔知咁呢樣嘢亦都唔好走我數，冇問題嘅呢啲嘢，我幫你做
做到幾好，盡量滿意到你咪得咯，係咪先？但係最緊要你使錢，你都係無非得一樣嘢，想要威啫。呢樣嘢我明嘅啊，所以我哋都會做到，盡量做到你可以威威咁解啫啊！你即係你個 budget 裏邊可以做到你威威嘅，咁我哋都有得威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哋唔會好似嗰啲人咁樣話，即係咁樣做到收到好威，但係問題你又冇得威嘅，我哋唔會咁樣噶嘛啊！呢啲我哋做生意一分錢一分貨，貨吉貨新。你哋好似呢排你話可以做機機嘅，我有平價版嘅玩法，有貴價玩法。你講真，你貴到你幾嚿水玩嘅又有。你揾到成1000蚊嘅都有，一套咩東島單三郎，你扮機機嘅，我可以做到最 perfect 嘅，有做到好求其就住個價錢嚟玩嘅，你3、4嚿水嘅都有。問題你揾我咯，我幫你搞揼掂佢咯，係咪啊？呢樣嘢冇乜所謂嘅呢啲嘢啊。你可以揾我㗎，你可以 PM 我問下㗎咩成，我冇乜所謂嘅，我做到我都會同你做嘅呢樣嘢啊。好似喺度勾生意啊，唔係㗎，其實講真，你機機嚟講，你着得專業咧，其實咧係一個尊重，嚟㗎，你知唔知㗎啊？你機機做得好咧，你人哋會尊重你㗎，都會，唔係話因為咩成嘅呢樣嘢好緊要嘅。其實我覺得就最緊要你做嗰套衫，你最緊要做得點講咧？你最緊要做到人哋睇落去覺得你係專業咯，professional 呢樣嘢，呢樣嘢好緊要嘅。即係你話我冇錢玩 Y 打，我咪扮機機咯，有咩所謂啫？講真，我哋嘅大劍擊啦，每一個成員啊都已經扮過機機噶啦。你未扮過機機，你唔好話玩 Y 打啦，傻仔啊！成日咩？我哋嘅入門規矩就係要扮個機機噶，你未扮過機機，你唔好扮 Y 打噶。我哋係咁樣啊，呢樣嘢我哋係規定嘅，明文規定嘅。你要扮 Y 打得，你做機機咯。你唔做個機機，我哋唔俾你入噶啊。係咪好衰咧？係嘅，都其實好衰噶。我哋係啊，我哋個個都扮過晒機機噶啦啊。有乜邊個未扮過咧啊？你出聲咯，你同我講啊。以前嗰啲唔計啊，以前嗰啲啊。不過問題就係話咧，扮機機其實咧係一個過程嚟嘅啊。你要愛惜套衫，嗰套機機服都係一套cosplay 嚟嘅啊。你慢慢玩咧，咪冇錢咪咩咯，玩啲平啲嘅咯嚇。咁冇問題嘅呢啲啊，唔緊要嘅，冇乜所謂嘅。咁咪咩咯啊？咁即係其實都係大家點講啊？玩啫，都係最緊要大家玩得開心。但係我覺得咧，有啲人咧影相嗰度咧，有啲嘢我有啲微言你特登要揀某個角色嚟同佢影，但係咧你明知人哋係拍檔咧，你就掉低人哋唔影咧，呢啲係好冇禮貌嘅嗰啲人啊！唔該你尊重下別人啊嚇，明唔明啊？尊重下別人啦嚇，你就算基基你都同佢影啦，講真啊，基基都係主角嚟㗎，而家講真，你喺東島單三郎嚟講，幾個主角打你咗一個喎，咁你係咪主角啊？你仲勁過主角㗎啊！好啦，講到呢度我都咩啊？我都講到呢度咧，就小弟應該隻透鏡戰士就快應該有得攞㗎啦，攞翻嚟睇下點啦嚇！我隻黃金盒都未喐嘅，都真係即係下一隻會唔會出雷達戰士咧？我唔知啦，呢樣嘢雷達戰士都第3隻㗎啦。如果嚟講機械戰士、時光戰士、電磁戰士啊，邊3隻嚟講我最中意咧就係機械戰士，因為機械戰士咧如果佢做翻咧嗰啲手腳可以攞翻出嚟咧，我中意咯啊！講真，
應該咧，佢應該做翻大少少嘅呢隻嘢，就應該會黃金盒比例，我諗應該高度應該一半到啦，喺黃金盒嘅高度一半，佢唔會出到嗰隻好細隻嘅啊，咁解啦嚇呢樣嘢。其實我都想去出嘅，出機械戰士我都想有。啊大佬，好咩啊？不過問題咧，我唔知咧 Bandai 會唔會再復刻啦嚇？超合金嗰度，佢可能會嘅。佢而家佢玩緊復刻啲黃金啲鐵甲馬嗰啲啊，佢應該會復刻嘅。可能遲啲又復刻埋隻大鐵人都唔出奇啊！好賣嗰啲會復刻嘅，我相信佢啊。黃金盒算唔算好賣咧？其實大家見仁見智啦。我個年代我睇到我唔係隔離啊，我應該係樓下嗰條僆仔有攞咗人哋個黃金盒啊，攞咗人哋個黃金盒嚟玩。不過唔緊要，不過我覺得而家嗰隻黃金盒我都有喺度啊，我都有一隻喺度，所以問題。不過唔係講緊當年嗰隻係 Made in Japan 啦，我而家呢隻係 Made in China。不過冇所謂嘅，都係 Bandai 嘅啊。咁冇乜所謂嘅，即係講真，嗰隻其實咧，我始終嚟講咁多隻黃金我都係始終中意嗰個款，唔知點解。呢隻我而家砌合金嗰隻唔係話唔靚，嗰隻都係靚，嗰隻其實嗰隻講句唔好聽，佢做得仲比隻合金雲仲靚。真嘅呢樣嘢，我唔係講笑，即係你賣咁嘅價錢，我只能夠講話我笑啦。好啦，講到呢度，中意我嘅人訂閱、大點擊角色扮演、like、追蹤、share 俾我啊，留言啦嚇咁樣。咁我而家要儲緊人訂閱1000個嘅，我都好慘啊！唉，我有咩方法可以咩啦？解決佢啦。好啦。大家即係群策能力，2026年希望可以達成啊！呢個願望好啦，唔係希望，一定要達成。好，拜拜，2026年見。